咁啊有啲污糟啦，打引擎，咁啊唔知做咩事黐咗兩塊膠紙啊，就咁底，咁就跟住姐，呢個最麻煩，呢個係搞唔掂嘅，呢度有啲即係手痕嗰啲，呢個位啲指甲係即係啲膠咧，有啲用過嘅痕跡啊，呢個位咁啊凳啦，凳我覺得都仲拆得解嘅。咁啊！呢張膠紙可能要搣咗佢咯。跟住咧，呢個皮呢度加一格，呢個我覺得都仲勉強執到雞嘅，係即係嗰個，即係呢個位嗰個手痕司機位嗰個。我翻轉頭，再睇下有冇辦法俾你睇到，係冇辦法俾你睇到嘅。